九支仔，九支小朋友，小姐話你要食蚊蚊啦。小姐係你媽咪係咪啊？小姐係咪你媽咪呢？你媽咪返工工，佢話咧唔使等佢。呢個小朋友要食蚊蚊啦，一係瞓覺先翻醒食蚊蚊，知唔知道？知道啦。今日你好叻喎，你媽咪話你好叻喎，你屙好大，好大好大屎啊，係咪啊？俾媽咪係咪俾媽咪啊？送俾媽咪熱辣啦，係咪啊？係咪先？Hello，你小朋友係咪眼瞓住啊？係咪眼瞓住啊？瞓覺啦，小朋友係咪瞓覺咯？但係姐姐唔得閒啊，要洗廁所啊。